Hello，大家好，我羅文，今日會同大家行一條近排比較熱門嘅路線，就喺蓮塘口岸去大梅沙。大概係25公里度嘅。其實主要係就喺嗰個盤山公路啦，同埋今次我都想試下我新裝嗰套電輔助套件嗰個效果點。咁我就係搭喺粉嶺車搭 B7去香園圍啦。有冇 lift 㗎呢度？其實就係如果你踩單車咧，其實佢係可以搭 lift 嘅。如果喺左手邊咧，人行就可以搭 S 機啦，上2層啦。咁我就跟住嗰個工作人員嘅指示就行去呢邊咧，個玻璃門嗰度咧，入邊咧有 lift 嘅。喺呢度轉左咧就見到有3部 lift。呢度就一上去就係離境大堂嘅，就唔需要話好似 S 機呢頭咁樣轉2次嘅。今次應該都係2019年年尾喺大陸踩單車之後第一次再一次係嚟大陸踩單車啦，亦係我2021年7月份退休之前翻大陸之後係第一次翻大陸嘅。其實就係唔係15分鐘過咗境啊。我哋一出嚟咧，其實呢度咧踩單車可以就直出馬路。如果你行人咧，就要上一層咧，就喺離境大堂嗰層咧，就行天橋過去一個商場，嗰度有個出口嘅。一陣我會俾你睇。你行，其實呢度咧就踩出去大概幾分鐘路程咧，就其實就去到個羅沙路。羅沙路就係今日我哋去盤山公路主要一個係一個指示嚟嘅，因為我哋去盤山公路大部分時間左手邊就係羅沙路，有時咧喺右手邊咧就會啲係禁區鐵絲網，基本上嘅條路就好容易揾嘅啫，所以我都冇係提前用 GPS 嚟導航。呢度轉出去右手邊咧就係嗰個蓮塘口岸嗰個商場嗰個行人路。好多人嚟蓮塘口岸都喺呢個商場呢邊出㗎啦，因為個商場邊都有啲嘢賣啊，同埋地鐵站都喺呢邊嘅。前邊過咗就係嗰個蓮塘口岸嗰個出入口同埋嗰個地鐵站。的士其實都喺呢度落㗎啦。一直向前行，其實沿翻羅沙路左手邊呢條就係羅沙路嘅，一定認到啦。右馬路就過馬路啦，基本上就係應該就係好似冇紅綠燈嘅，去到盤山路都冇紅綠燈嘅。右馬路轉馬路，一直行，基本上就係呢條行路或者叫因為單車而家都唔喺深圳唔準行馬路啦，只係喺行人路啫。我哋沿住行人路就大概4公里，由蓮塘口岸開始計4公里度咧，就去到盤山公路啦。你見翻右手邊嗰啲鐵線網咧，其實就係禁區嚟嘅。基本上一直行咧，其實就係一條路嘅啫。就唔需要話轉左轉右，總之有馬路就過馬路。就大概係半個鐘頭唔使啦，因為始終嚟講佢都係一啲上上落落啲行路咧，加上有時喺小區咧人比較多，所以今次我係裝咗個電輔助，我喺蓮塘口岸嗰度試一下，其實都好快嘅，所以我喺呢度都熄咗就唔用住，諗住去到盤山公路上山先再用翻呢個電輔助嘅系統。基本大部分差唔多嚟到呢度咧，基本上差唔多都係去到盤山公路啦。呢度有啲單車徑啦，其實專用單車徑係行人共用嘅，其實就車唔多，就好過頭先嗰啲係行路嗰種係單車徑。頭先講啦，其實有時有啲住宅小區咁樣行人比較多啲嘅，所以我都唔係敢用一個電輔助系統，因為試過頭先喺蓮塘口岸嗰度開咗 level 3，即係中間啦，一踩落去就突然就飆到去27、8咁高速嘅，我驚有人，所以就熄咗佢。嚟到其實你前邊見到山就差唔多就係盤山公路前邊嗰個山應該就係香港嗰邊嗰個
香港嗰邊嚟嘅。其實盤山公路咧就唔算太斜嘅，一陣我可以講翻就係、但又由呢一邊蓮塘呢邊上去就冇咁斜，大概3公里到嘅啫。咁但係喺沙頭角邊上翻嚟就係1.8公里，就所以嗰個坡度咧就係比呢邊係多好多嘅。呢邊係大概3至4度啦，percent 嘅坡度啦。咁你其實嚟到呢度見到左手邊有嗰個好似公交車嘅車廠，咁其實就已經係差唔多去到盤山公路6道嗰個入口㗎啦。咁呢度其實車唔多，因為盤山公路好多都係冇咩車用㗎啦。咁大部分嘅汽車都係用翻頭先嗰個羅沙路嗰個段隧道直過去沙頭角，因為嗰度都嗰個係免費嘅。咁由呢邊開始就係嗰個盤山公路個6道入口。咁呢段路咧頭嗰段路其實都係算係比較平嘅，即係唔好係無人上車嘅。咁所以有時我而家用咗嗰個電負載level 1最低嗰個咧都去到20幾嘅呢度。即係一般嚟講呢啲咁嘅車路咧，我可能會提前就轉咗細餅嘅34T 嘅。咁但就呢個咧我就係用翻大餅，就冇轉到，都去到20甚至20幾嘅。咁視乎我用去到半途我就轉咗去 level 3，就係嗰個助力，因為開始斜啦，咁個助力會好啲。咁其實都聽到有少少摩打聲嘅，不過就係唔係大聲。咁其實呢個助力其實對爬山都有幫助。咁當然啦，佢嗰個助力係根據你嗰個腳踏個轉數。如果你係轉得快咧，咁佢個助力就越大嘅。咁所以一般嚟講，如果你好似今次我去轉大餅，有時嗰個腳頻慢咗咧，佢個助力又少咗嘅。如果日後如果我係爬山嘅咧，咁我可能就要轉細餅啦。咁起碼個腳頻快咗，咁個助力都係相應嚟講比較增加咗。咁中途有啲休息站嘅，咁你其實就有廁所，咁大概可以休息啦。其實就係唔算斜，呢段路就稍為斜啲。咁所以我都用咗助力係雖然係1都其實都有去到15、16㗎啦。如果我用大餅上呢啲斜咧，唔用助力嘅咧，其實就可能去到12、13嘅啫。如果係用細餅嘅，就可能去到15、16都得。咁一直差唔多，其實都到頂㗎啦。嗰個白公坳哨所，咁我去到頂咧，我撞到4個香港嗰個車友。有個女車友咧，直情係認出我係 Norman Tan， 話係我拍 YouTube。咁佢話認到我把聲，同埋見到我嘅單車上邊有名啦咁樣。大家就喺呢度吹下水啦，因為都佢雖然就話係唔係太車，但係就係都幾熱嘅。咁其實就上到嚟咧都身水身汗嘅都。其中個車友都話啦，呢度上嚟唔車，但係落去沙頭角就比較車，就叫我小心啲，因為佢都知道我隻手係受過傷啦，咁所以叫我小心啲。咁就係用人肉逼啦 ABS 嚟落啦，因為我呢度都係 keep 住25、30度，都唔敢太快，因為都比較車，同埋都係轉彎比較大啦。其實呢落去就好快嘅，但係我好似心諗都係大概5分鐘到啦。其實已經落到去啦，因為都係頭先講1.8公里長落斜啫。咁喺度就轉右去中英街，跟住其實有路牌睇到啦，去中英街。咁其實就中英街就其實側邊就係嗰個沙頭角嗰個邊境啦。以前嚟咧，譬如係深圳東邊咧，通常都係喺沙頭角搭沙頭角車轉喺度出入境嘅。咁沙頭中英街就係冇咩睇㗎啦，即係我就影幅相就走啦。咁就沿翻路出翻去大路就去嗰個海濱棧道啦。呢個海濱棧道其實就佢就話我睇翻牌就唔踩得車嘅，不過所以我就推一段就係影相啦。咁又係跟住喺出邊又踩翻一段，又推翻入去一啲係打卡點咁又影相啦。咁就跟住嚟跟住就係沿馬路就出翻去大路，就去鹽田港嗰邊嗰方向。
咁呢度都有一兩間 cafe 嘅，咁如果大家嚟到咁係想飲杯嘢凍嘢，咁其實有間咖啡室，中間嗰度有間咖啡室，咁同埋呢度打卡都 OK 嘅。咁對面其實都係香港嚟嘅，應該係西貢嗰邊嚟嘅。咁呢一邊就係鹽田港啦咁樣。咁由呢邊出去鹽田港咧，其實就係沿住馬路出去就見到㗎啦，就唔係太難，唔需要揾嘅，因為我今次都冇用導航，只係用馬標，用個加文嚟記錄我今次個行程嘅啫。其實呢段我都唔知準唔準踩單車，不過就我見到有人電單車都咁行，我就照行啦。咁呢度出去其實轉翻出去就係鹽田港㗎啦。咁鹽田港就好似香港嗰個貨櫃碼頭啦，葵涌貨櫃碼頭啦。咁佢好處就係因為佢單車徑就喺行人路上邊嘅。咁雖然側邊都好多貨櫃車行過，咁但係你就唔覺得係好危險，唔似葵涌貨櫃碼頭你就同貨櫃車一齊行馬路。咁但係佢都有間中，佢都有啲即係貨櫃碼頭啲出入口嘅。咁你係因為就始終嚟講係駕駛方向唔同啦，咁所以講就轉過呢啲路出入口嗰時候咧，大家就小心啲，即係睇個車嘅方向就同香港唔同嘅。咁呢度咧就其實就都係穿過貨櫃碼頭出邊條路㗎啦。咁呢條單車徑都 OK 嘅。咁我就跟住前邊嗰阿姐咧跟咗都幾個字㗎啦。咁佢就揸啲電動單車啦，咁我揸單車啦，有電輔助啦，咁都去到24.5㗎啦，跟住佢。咁跟咗佢幾個字，基本上就感覺到佢都係同我去個方向啦。咁我就跟住佢，咁佢跟住就離開咗綠道。咁我就跟住佢，估計可能係一個捷徑嚟嘅。咁你由呢度綠道轉翻出去咧，即係一陣喺綠道轉翻出去，呢度出翻去咧，其實就係一個休息處嘅，就係嗰個鹽田河一個地方休息嘅。咁其實呢度咧就跟住佢呢行捷徑嚟嘅。咁其實就都係出翻去綠道㗎啦。咁出翻去海邊嗰邊咧，就去到一個頭先講嘅鹽田河嘅休息嘅地方。咁飲啖水啦，休息下，同埋將嗰個高鋪嗰個電池換啦，因為個電池一般嚟講原廠電池就個零鐘頭嘅啫。咁我就會一般嚟講我就會長插即係尿袋咁樣就繼續影啦，就擺喺 handlebar 入邊，就唔係掛喺身上邊。咁一直頭先行個橋再出翻去海邊咧，就係呢條海鮮街嚟嘅。咁左手邊好多啲都係啲民宿海鮮酒家cafe 咁樣。咁呢一邊就係鹽田港碼頭啦，貨櫃碼頭啦。對面嗰個應該我睇翻地圖查嗰個應該就係菠蘿山。菠蘿山後邊咧就係大梅沙嘅沙灘啦。咁頭先有一段其實嗰個畫面震入邊，因為我就校錯咗個 setting， 咁所以嚟講就個就係用快拍，咁我就校翻慢佢。咁呢條天橋咧就上翻落去鹽田嘅綠道嘅。咁即係左手邊上邊嗰條就係嗰條綠道啦。咁呢條就係由海邊過去嘅，就唔係馬路過嚟㗎啦。咁佢都算有啲斜嘅，不過就話基本上問題唔大啦，即係唔係話即係一下咁斜。咁其實個坡度咧都係一般嘅行人天橋嘅坡度，即係同香港差唔多。出翻嚟呢度咧就係嗰個鹽田綠道啦。咁就繞過嗰個頭先講嘅菠蘿山，咁就過去大梅沙海灘。咁呢度其實個爬坡唔算高嘅，係緩爬坡啦。咁一陣見到有個坡就其實就係人工造成好斜嘅，因為可能佢驚你
一次過落去咧比較斜啦，咁佢就分開三級嘅，咁就所以對我哋嚟講咧上就好困難，落就好安全。咁我見到個後生仔即係探拎烏跛咧，咁就踩上去，咁我啲老人家基本上就個波爬唔到上去啦。咁影幅相打完卡之後就係呢個位置啦，已經係三級斜，比較斜啲嘅，咁基本上就係推上去啦。呢度如果我用細餅咧，我都可能有機會谷上去嘅，因為佢咁樣做法咧，其實將個坡度係增加咗嘅。咁中間有個緩衝地區，但實際上咧，其實呢咁樣搞法咧，其實都係幾辛苦嘅。落嚟就可能會安全啲，但如果上嚟嗰下咧，其實就更加斜。咁前邊嗰個阿叔咧就都係踩小接啦，所以都係推上去啦咁樣。你睇翻其實個實際上可能都係30-40度噶啦。咁由呢度開始咧，仲有少少爬坡，轉埋呢個山滘咧，其實就係落車去大梅沙噶啦。其實呢條陸道咧唔錯嘅，風景幾靚啦，同埋係都好平，佢個路面好平滑嘅，唔似香港一啲單車徑啲路面咧係即係你超過20已經係開始蹬噶啦。呢度咧其實對你20幾咧，即係譬如落山你去20幾30咧，其實佢都係好 smooth 嘅。其實佢嗰個平滑度咧，其實同馬路差唔多啫。咁其實呢度仲有一小段好緩嘅爬坡，咁去到前邊啦，咁其實就先係開始落去嘅。咁基本上呢度開始落去啦，你見到前邊右手邊嗰就係大梅沙嗰個海濱公園啦。咁呢度落去其實就係唔係太斜嘅，所以嚟講就係我唔踩腳踏慢慢飛落去咧，其實都係去到25左右啦，就唔會都唔需要點樣 break 噶啦。基本上落到呢度咧，就差唔多係到大梅沙嘅。咁大梅沙應該好耐之前嚟過嘅。咁嗰時就係去小梅沙，咁啊經過大梅沙啦，咁又喺小梅沙度住咗一晚啦，啲度假酒店啦。咁當時都其實附近都有啲漁村啊，即係其實冇咩大廈，不過而家就已經係起到好多啲高樓大廈啦，同埋啲酒店啦咁樣。咁以前嗰個海灘其實都係免費入嘅，而家就要收費啦。我問工作人員可唔可以俾我推架單車喺門口影相，佢都話唔得，咁我就算啦。咁我擺低架車喺佢側邊，咁我就行幾步咁入去打個卡，就作為嚟到呢度就算數。咁就基本上係由蓮塘口岸開始計到呢度咧係25公里，咁用咗2個鐘頭左右啦。咁我翻去我就唔好踩翻去嘅，因為一來我想再踩多2個鐘頭翻去已經係4-5點㗎啦。咁翻到屋企就比較晏啲啦，所以我就搭的士用咗60蚊人民幣就去翻去蓮塘口岸，咁就翻到屋企就係5點左右啫。好啦，今日嘅介紹就到此為止。如果有任何對呢一條片有任何意見或者係疑問，特別好似我裝咗呢個電輔助嘅功能啊等等，如果係有任何嘅問題啊，咁可以喺留言區留言俾我。最後多謝大家收睇，下次再見，拜拜。